呢一個呢係有冬菇粒啦、菜蛋、薑、雞扒粒炒飯。我相信呢，我食咁耐嘢都係我全港獨有㗎啦，呢個炒飯。老細仲將嗰個雞扒呢剝咗個皮呢，切粒先幫我炒。薑蛋、冬菇、菜粒、雞扒粒炒飯，好好味啊！冇得頂。大家有冇一啲好獨特嘅炒法啊？講明啊嚇，餐牌冇㗎嚇，得閒先有得炒㗎咋。喂，你睇下，食完啦，清晒啊！咁你睇下佢個油咧，你係冇油咁多㗎喎，你係第二度食唔到咁好食、咁多料嘅炒飯，然之後咧，你係覺得健康㗎喎。我唔知個咩菜物㗎，老細話係什麼話？咩話？檸檬茶加菜物係咪？試下先。